咁樣。家嫂，我而家問你，嗯，我做你奶奶好冇？我問你，我到底有冇幫你照顧兩個細路？有冇？都有㗎，都有。咁點解我幫你照顧兩個細路幾多年？即係唔好話照顧幾多年咯，因為我都有湊嘅，即係你又幫搭把手咁咯，即係你咪話全程湊咁咯。咁我而家問你，我個細仔而家係咪啱啱結婚？係啊，準備生噶啦。咁點解我可以照顧你兩個小朋友？點解我唔可以照顧我自己嘅新抱？咁但係佢而家咁你而家嫁咗俾我老爺，嫁咗俾我家公噶嘛？咁你係咪要以我呢頭家為主咧？咁你嗰邊嗰個係你個仔，係咁佢係成年啦嘛？即係阿家嫂，我問你，我嘅意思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嫁咗俾你老爺啦，我就要專門服侍你老爺同埋你個老公同埋你全家大細，我自己個仔就唔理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冇咁講喎。你就係咁嘅意思，你冇咁講，你咁做。我咪你就咁樣做啦，姐姐。咁你拎我老爺啲錢去俾你個仔喎，咁你話咁如果身為你，如果你係我嘅話，咁你會點咧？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老爺有冇意見？首先一樣嘢，你家婆攞你老爺嘅錢去貼佢個仔，你老爺有冇意見？咁我家婆嫁過嚟，我呢邊就係我個人啊嘛。姐姐，你家婆係你嘅人啦，你嗰邊真係嗱，係我呢邊嘅人啊嘛，咁佢嗰邊就係個女人。姐姐，你可唔可以答我？你家婆攞你老爺嘅錢養個仔，你老爺有冇意見？咁我老爺咁心入邊肯定唔爽噶啦，咁只不過佢唔表達出嚟啫嘛。你又知道佢唔爽，你同佢喐完嚟啊？佢同你喺張床嗰時，你唔爽啊？係咪老爺奶奶？你話你講句嘢啦，咩？你講嘅嘢啦，發威嘅佢理嘅人。你知道重組家庭啊咁大問題，你又嫁，你更加有病啊！你明知道呢咁嘅家庭又嫁入去，傻閪嘅。咁我嫁嗰時，我當初同我老公係相愛嘅喎，咁嗰時佢個仔未結婚。咁你老爺同埋你家婆都係相愛嘅，關你閪事咩？咁阿姐姐，咁佢相愛，佢嗰時我冇話佢有錯啊。咁你又話人哋重組家庭嫁嚟做乜柒？你會點咧？咁我就問你，咁如果換盡你老公攞啲錢俾出邊嗰啲人使，咁你會點咧？我鬼唔望你。你聽我講，你都係喂，小袁，佢話你老公啊，如果攞啲錢啊去俾其他人使，你有冇意見？呢個你家公講嘢嚟嘅喎。我懷疑佢應該同佢家公勾搭過。係啊，我都話啦。我都話佢俾佢老公批完之後，而家佢自己講嘅，你哋有冇聽到啊？佢話如果你老公俾錢俾其他人使，你有冇意見啊？個家公咩學你老公啊？冇錯。個姨啊，我想問一下你，咁我家婆個仔唔係跟我姓嘛？咁你兩個只不過係外姓人話，我問你，激到你死。吞聲啦，為咗呢個家，佢唔想喂，你唔好一輪嘴佢翻，我問你，喂，你老公勁啲定係你家公勁啲啫？我知我冇信得老母。你試下我家公啦。咁你講你老公喎，講到呢咁嘅喎。咁唔係咩？即係發瘟嘅，今日無啦啦咁變態嘅。咁你試諗下，我做新抱，我知道我呢個家婆將我屋企啲錢攞出去養外邊啲人話，咁你條氣順唔順先？你都反省一下，你反省一下，如果你家公寧願係養你外邊嘅人，而唔係養你哋自己嘅孫，你應該要咁樣反省一下。邊外邊嘅人啫？我同你講，喺佢心目中你屬於外邊嘅咩？唔係都係指發瘟嘅，真係整下嗰啲人。唔係啊，你要諗下喎，大家唔好嘈嘅，講道理啫。嗱，你要諗下喎，你家婆個親生仔女都會諗啊，做乜我阿媽啊幫人哋幫外面啲人湊10蚊仔啊，照顧外面啲人頭家啊，你要咁諗翻轉頭喎，真係屌鳩你啊！唔係啊，基本上如果你對你家公係有感情嘅，你哋係一家人嘅話咧，你都希望你家公係幸福啦，你都要得有人照顧佢啦。你哋揾個老婆，你都唔應該唔要。佢媽嫁咗人啦嘛，咁佢媽嫁咗人就冇呢個義務再去照顧佢個仔，咁佢個仔就有個老豆啦嘛，咁佢老豆，咁你話，咁佢點解要攞我家公啲錢去養一個外姓人咧？你講得好，姐姐，第一我支持你。點解你咁識得咁諗下咧？等等，姐姐，我支持你。嗱，我希望咧，你早日咧就移婚，跟住咧你兩個小朋友千祈唔好理喎，因為咧你已經嫁咗出去㗎啦，知嘛？知唔知啊？你記住你而家講嘅説話喎。40幾歲嘅時候移婚啊，40幾歲重組家庭仲話攞嚟搞咩？頂到個肺啊！你記住你而家講嘅説話喎，你話嫁出去啊，啲仔又唔使理㗎咯喎，你到時候移婚嗰陣啊，你兩個小朋友記得唔好理喎，記住啊！我而家都唔知啊，係咪應該叫佢離婚啊？就係寫遺囑添啊！發瘟啦，你黐鳩撚出線嘅。哇！咁你都着數喎，姐姐諗你自己個份先，諗下人哋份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姐姐你都冇理順一樣嘢，重組家庭個老母去理自己個仔係應該嘅，你老爺去理。即叫做去理佢個仔，亦都係應該嘅。但係你要清楚一樣嘢，就係你哋已經係成立咗一個家庭，你哋已經係成年㗎啦。你老公冇俾到錢你使，或者唔夠使，係你應該要鞭策你老公勤力揾錢。你應該要去做嘢，你做一個成功嘅女人，而唔係做而家一個老婆。
唔係啊，其實你我想啦，邊個唔知係咪係女人？你喺度講，你識大聲咁講，當呢事發生喺你身上邊就係咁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呢個姐姐，你嘅意思即係嘅話咧，我就絕對唔會叫我老爺咧養埋我哋嗰頭家，我就係咁樣嘅。我老爺養埋我頭家，我只不過話佢啲錢唔應該俾，佢啲錢係佢嘅錢，佢中意捐使。我知道你家公俾錢俾你家婆，你家婆就有支配權去。喂，其實我想問你老公咩心態啊？你老公咩意見？有冇意見啊？你老公？咁我老公梗係有意見啦，咁你諗下佢嗰邊都係成立咗個，咁佢我家婆嗰個前夫都已經成立咗一個家庭啦，咁點解佢仲要攞我啲錢去補貼嗰邊咧？咁你老婆唔係，咁你家婆咧響呢頭家，佢都有做嘢，都有盡分，仲有照顧頭家嘅。你嘅意思即係咩啊？你連上嚟問我咩啊？問我係咪叫咩啊？你啱先講咩啊？佢話先叫你個即係叫你個家公離咗婚佢，定係立咗遺囑係咪？離婚啊，立遺囑啊。係啊，咁我依家咪立遺囑啊？唔係，咁依家我老公同我家婆結婚嗰陣時，結婚你家公係咪啊？咁我家公同我家婆結婚嗰陣時咧，買有一層樓嘅，咁嗰層樓咧大部分啲錢咧都係咁我家公出嘅。啊，咪點啊？咁而家我諗住趁佢一後生，趁住佢身體仲健康，咁我想叫我家公將嗰層樓過喺我老公嘅名下。咁我家婆就唔肯啦。咁你話啦？我好懷疑一樣嘢，我懷疑咧冇人啊靜雞雞嘅時候咧，佢私底下叫佢家公叫老公啊，次次都咁樣。你講錯一次冇問題，因為講錯好幾次喎。即係佢唔肯係咪？有講錯咩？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咁如果咁佢唔肯咁你唔肯，你意思係點啊？咁我唔係我意思，咁樣我咪叫佢咩咯？叫我家婆同我老公趁早離婚咯，因為大家叫你家婆同你老公離婚，叫我家婆同我家公，叫我家婆同我家公趁早離婚，各養各個仔女，大家各養各嘅老人家。佢家同佢家公有路啊！咁有冇路咧？可能佢講錯嘅啫，真係講錯係咪？佢講錯一次唔緊要，但佢講錯好幾次喎。我哋一次啫係嘛，都係呢次先講錯，即係有幾次三次啦，唔止3次啦，跟住我唔放，你聽唔聽到啫？嗱，而家我又再重複一樣嘢啦，我又重複一句啦。真係死！你老公嗱，你聽我講，你老公攞啲錢俾出邊嘅女人使得唔得啊？咁你正常你會講呢句嘢嘛？個明明你老爺，你會唔會講呢句啊？同埋咧，二咧好心理啦，都已經死咗啦，你好心理加重啲藥俾啲人食啦。執咗啦，好心理啦，唔好放翻啲狗出嚟啊！你個發瘟你啊！嗱，姐姐，呢啲嘢你唔輪到你理噶，你要麼你叫得動你老公你家公你分手咩？我再問你。唔係，咁佢咁樣攞啲錢，佢就話去照顧佢個仔個老婆，生完 BB 到佢個 BB 讀完個幼兒園為止，咁樣去照顧佢。哦，即係照顧完之後再翻嚟係咪？係啊，咁你話我哋都暗示過好多次噶啦。咁佢攞埋我家公啲錢都唔知醜嘅，去嗰邊照顧個家庭。你都唔知醜。人哋攞老公嘅錢關你咩事咧？我又唔覺得人哋攞老公嘅錢，或者人哋攞去做乜都唔關你事㗎。你又真係錯啦，我唔係家公個老公嚟㗎。咁我家公係唔敢出聲啊嘛。佢唔敢出聲係佢兩公婆嘅事，好似你兩公婆，人哋可唔可以參和入去啊？人哋兩公婆嘅事，你一定要耕撐嘅係咪？人哋啲錢你要耕撐埋，咁人哋嘅房事你耕唔耕撐啊？咁我唔係監察，咁佢而家係咁攞埋佢，咁將來佢老咗，咁邊個照顧佢啊？邊個服侍佢啊？人哋有冇你照顧咩？人哋都冇諗到咁遠，人哋有老婆照顧死你咩？佢都係唔諗噶，佢而家目前行得食得講係唔諗噶。當你真係諗嗰時咧，仲使你諗嘅？大佬，你會唔會聽日一棟逛啊？你逛過佢先咧。如果我諗到呢一日嘅話，我過好我而家每一日好過啦，因為死亡嘅時間咧好短嘅。但係你話我而家唔過好我自己每一日嘅咧，我每日俾你，係啊！你老嘅時候我睇我都唔睇你啊！你死你就死啊！咁我真係唔知點咯，阿姐姐你成日掛喺口邊，邊個長命邊個知啫？係咪先？有啲人20-30歲就釘，40-50歲就釘，咁你日日喺度威脅人哋個心都死啦，姐姐。人哋依家慳得食得瞓得，咩嘅時候啊？我以後已經照顧你啊！人哋啲錢啊，人哋點敢指意你嚟照顧啊？人哋夠膽指意你嚟照顧咩？我講句啊，佢咁樣嘅行為啊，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人生噶。你成日睇住你老公射住人哋啲錢啊，睇住你老公咧射住你老爺，射住你家婆。你使唔使我叫你老公？你使唔使我叫你老公？你老爺射翻你啦？姐姐，你咁樣逼到你老爺啊！嗱，我講呢句啦，你記住啦，你咁樣逼到你老爺咧，就係唔理你哋嘅呢個家庭啦，全心全意咧去照顧佢個老婆嘅嗰個家庭。第日佢有佢嘅新抱，有佢個哎呀仔去照顧你嗰兩個，照唔照顧佢根本唔關事啦，唔影響啦。因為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激得我興興地咧，我嗰層樓咧，我唔寫你兩個個名，我唔寫你個仔，唔寫你老公個名。咁梗係唔得啦，唔寫我老公個名。咁我老公真係你人哋個老婆啲細路啊，仲好過你哋對你家公啊！有可能對方小朋友仲孝順過啲阿姑啊！咁你話孝順咁又錯咯？咁佢自從佢咁
咁我家公供完佢讀書，讀完高中，讀完大學之後，咁佢都冇嚟過我屋企啦，都冇探望過我老爺啦，咁點咁叫孝順咩？人哋做緊嘢一定要話俾你知嘅。係啦，你啲咁嘅人喺屋企嘛，咁佢有冇嚟過咁孝順啊？咁有冇上門買？唔係啊，有可能咧，二玲啊，啲篤眼篤鼻嗰啲我都唔即係，比如計去到個哎呀老豆屋企見到個篤眼篤鼻嘅，估我唔想見到佢啦，我得閒話哎呀老豆出去飲茶啊咁樣啊。唉，我真係，唉，算啦，我今晚叫我家婆死上嚟啊！我嗱一講啦，拜拜。我真係死啊！今日咩事佢真係啫？我懷疑佢真係俾佢家公搞過啊！我真係死，真係頂唔順啊！呢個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做你個叔仔，我絕對唔會同你相處。我講真嘅，如果想同佢相處嘅，打個1，係咁先。姐姐，如果咁樣嘅，好行夾唔送。姐姐，佢真係講過好幾次啊，講佢家公話個老好多次啦，公唔。止3次叫老公啦。我唔係啊！我嘅意思係，我意思係，我同你講，我唔同佢相處嘅。如果我係佢個叔仔嘅，我絕對唔會同佢相處嘅。太自私啦，永遠都係你自己啊，永遠唔會諗下人哋嘅呢啲人嘅性格，邊個可以同佢相處得到？二拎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啊！二拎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啊！我都好無言噶，我真係好無言啊！呢個死佬咧，佢咁鬼核突嘅，真係嘅。佢家寶話連線就連線咩？我唔知噶，我唔知噶。